即係而家已經要有呢啲咁樣嘅教育咧，就有一啲咁樣嘅支援咧，俾佢知道嘅。咁當然啦，人咧就會咁樣嘅，即係我哋仲要講咩？人到唔見棺材就咩啊？你而家話俾佢聽咧都冇用㗎，直到佢真係血壓高啦，佢先知咩？哎呀，原來唔食得呢啲嘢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都繼續走去食。我有個我哋前年請咗個新童工翻嚟，佢一嚟到上嚟嘅時候咧，我一齊食飯，佢又去到一間茶餐廳度，哇！見到咧好開心啊，有梅菜扣肉飯㗎咁樣。我最中意食呢啲飯㗎啦咁樣。咁啊經過一年我哋集訓佢之後咧，你知道唔可以食呢啲，即係梅菜扣肉飯啊呢啲。咁啊，即係而家你又已經要即係預備好，所以咧，即係我講話你分析需要咧，咁但係當然而家嘅老人家已經做緊啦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我諗10年之後嘅長者，而家我已經要開始。咁而家我哋教會就冇特登話要做啲乜嘢嘅，譬如而家我哋暗地裏去做啦。星期六，譬如聽日朝頭早我就同啲弟兄姊妹話，我去行山，邊個有興趣嚟啦咁樣。咁就咩？target 嗰班咩？target 嗰啲50歲到嗰啲人嚟啦，係咪？因為星期六朝頭早8點鐘，邊啲人會起身咧？後生係起身嚟啦！嗰啲有 BB 仔啊，嗰啲有細路仔，你會唔會起身？唔會，翻工嗰啲人唔會啦，係嘛？邊啲人咧？長者咯，或者最無聊嗰啲人咯。咁你暗地裏，即係我其實暗地裏做啲嘢啦，咁同埋即係我哋自己都要以身作則嘅。譬如我哋啲同工咧，我哋喺星期四我哋有同工會，同工會之前咧，我哋要啲同工去打羽毛球。即係就算你唔打羽毛球都好啦，即係你唔呢啲唔啱我嘅咁樣，咁你要行山啊咩都好，即係你行路啊咩都好，咁佢自己都以身作則先得㗎。即係你話俾人聽要注重身體，你自己乜嘢都唔理咁樣。咁所以我講話而家計劃將來咁解，我冇諗到，即係我冇淨係睇而家即係60歲嗰啲啊，你睇而家50歲嗰啲，咁佢哋已經開始要做呢樣。咁我哋雖然間講話啲長者身體唔好啊嗰啲咧，咁其實好多數字話俾我哋聽咧，即係嗰啲血壓高嗰啲越嚟越低㗎嘛，嗰啲嘅歲數係咪？糖尿病啊越嚟越低㗎嘛，嗰啲歲數。以前就糖尿病60歲啦，咁而家30、40歲都有糖尿病㗎嘛。血壓高嗰啲最低年紀我見過係30幾歲㗎，即係血壓高嗰啲啊。當然可能嗰啲係天生嘅，但係如果因為佢自己食嘢嗰啲問題，40零歲我都見過，即係或者唔做運動嗰啲咧。再加埋你教佢幾多黐肥嗰啲人咧，即係嗰啲有冇勸下佢減肥咧？即係我講黐肥係講緊嗰啲咩200磅啊嗰啲人，終於有個伯而家咪知死啦，痛風症，佢病咗2個禮拜，已經輕咗40磅，已經輕咗40磅，你諗佢幾重佢自己？佢自己200幾磅啊！你勸佢唔到㗎，咪有病咗先。咁所以個分析啦我覺得嗰個分析其實我要諗咧，就係而家50歲嗰啲人已經要做啦，即係我已經要知道佢啲情況係點樣，然之後我點樣去預備好服侍佢哋。家庭啦、關係啦，咁呢啲就其實你好早已經知啦，唔使到老人家你先知啦。咁所以話點解要探訪啊？點解要知道多啲呢啲資料？因為家庭咧係喺你教會裏邊咧係佔一個好重嘅份量㗎嘛，係嘛？你純做青少年事工咧，你化到咧，將來你就面對一個問題，就係家庭咧，你跟住就棘手。因為呢個係我自己搞嘅，我自己母會嘅經驗嚟嘅。佢以前咪專做嗰啲青少年，咁結果到啲青少年一結婚咧，就陸續唔見咗啦。因為冇再 target 到係嗰班即係照顧班家庭嗰啲啊。咁啊，家庭係一個幾重要嘅嗰個嘅環節嚟嘅。你家庭裏邊亦都牽涉咗啲老人家度。咁所以佢喺屋企裏邊嘅關係係點樣嘅咧？咁佢要咧。即係將來喺佢嗰個嘅需要上邊咧，我哋要注重啲乜嘢咧？譬如而家我哋起碼有2家人係咁啦，就嗰個奶奶就同個新抱住，咁奶奶已經成60幾歲啊，咁結果咧
又未知嗌交嘅，你好明顯你就算屋企有個老人家，即係唔好講話，即係一個即係奶奶啊嗰啲啦，就算屋企老人家，你同佢住你都會點啊？都唔係又唔係拗撬嘅。我舉個例子啦，即係有一個嘅家庭就係佢嘅阿爺爺就有一次病咗入醫院，本來爺都唔喺度住㗎啦，咁但係因為佢病咗，就出院嘅時候咧唔方便啦，咁啊因為做完手術，咁啊就要去個仔屋企咧住一個禮拜，結果咧成家都頂佢唔順啊嘛。意思就係咧，佢去廁所出翻嚟之後，個廁所基本上要抹過晒咁樣，因為佢自己身體好弱啊。你知道佢係男性啦，你知道去廁所，屋企啲廁所就唔係俾老人家用啊，基本上係咪？咁一定係成啲尿周圍都係啊咁樣。咁佢沖涼又好麻煩啊咁樣，咁屋企咪適應唔到咯。即係更加何況一個外人同佢一齊住更加多問題。咁所以家庭啦，即係如果屋企有個老人家，我哋都知道啊，佢將來呢啲都係老人家嚟嘅喎。咁我哋要點樣去睇翻個家庭關係咧？即係如果而家你同啲仔女有啲問題嘅時候，到你老嗰時你點算咧？呢個所以話你要知道嗰啲嘅需要啦。屬靈啦，咁呢個唔使講啦，一定我哋要知道啦。有啲人有個誤解咧，就以為嗰啲人老咗咧，佢就好自然翻教會㗎啦，係嘛？後生咧，佢成日都唔翻嘅。我咁講你梗係擰頭啦，你咁講梗係唔係啦。咁正如我哋講話，人嘅性格唔會到老嗰時轉死性㗎嘛，佢都係嗰個性格嚟㗎嘛。咁所以喺屬靈上面一樣，佢以前係咁咧，到佢老都係咁嘅啫。佢以前愛主咧，佢唔會到老嗰時候咧就變咗第二個人㗎嘛。佢以前唔愛主咧，佢唔會到老嗰時候咧，佢無端端就係愛主㗎嘛。咁所以個屬靈嗰個需要就係而家我都留意到佢，將來佢都唔會好大分別喎。如果佢唔成長嘅話，咁我哋都要知道咧點樣去明白到呢班人10年之後就係呢班人㗎咯喎。即係佢屬靈嘅境況就係咁嘅咯喎。咁我哋點樣去睇到佢嘅需要咧？咁啊有啲現實啲啦，財務居住啦，唔多唔少，你教會都有啲草根階層啦。雖然我哋教會都唔算多，不過都有啦嚇。咁咧甚至而家可能已經攞緊綜援啦。我哋其中一啲草根階層就係啲單身嗰啲單親嗰啲家庭啦。咁單親家庭好多都已經攞緊綜援㗎啦。咁你睇到佢一路年紀大㗎啦嘛，咁佢哋點算咧？靠個仔，個仔可能都唔係好掂嘅啫喎。通常啲單親家庭，我相信我哋都好努力幫呢啲家庭㗎啦。但係嗰啲仔或者啲女唔聽話就唔聽話。譬如我哋有一個好明，可能你都見過嘅，即係阿媽，即係啱啱單親啦。咁個女以前同即係阿爸喺度嗰時候咧嚇，咁啊使慣晒啦。咁因為讀書都讀一間咩直資學校啊咁樣。咁到而家咧，佢都要使翻咁多，咁點啊？阿媽已經冇做嘢10年，而家出翻嚟做嘢幾辛苦走去做嘢。咁個女係唔知就唔知呢啲。基本上我哋走上去鬧個女嘅嘢，我哋仲唔生性？你個媽而家咁辛苦去做嘢，除咗你唔好大使之外，你要讀書先得㗎，你要係嘛？即係你知道嗰個困難，啲屋企已經環境已經唔同咗㗎啦嘛。因為佢好大個㗎啦，即係16歲，16歲都唔生性。當然唔生性就唔生性，一樣啦。即係佢以前係咁啊，到老可能都一樣係咁嘅。咁我哋咪要關心到呢啲，而家仲係50歲到嘅，10年之後佢都冇變嘅，都係咁嘅。咁你點去幫佢哋咧？財務啊、居住啊，咁而家佢有問題咧，佢10年之後佢一問題都喺度嘅啫。咁你都知道咧，佢哋要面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明白嘅，即係呢一類咧。佢想打算都唔得，佢點打算啫？佢都冇能力。我都唔攞咗綜援啦，咁我點儲錢啊？唔通儲咩錢啊？係咪？咁住公屋，將來就注定咗一定獨居㗎啦。咁我哋就要咩？去關心到呢一批咁樣嘅長者啊，呢啲。
好。